好，范思思，今日嚟到深圳嘅光明區呢一個中心區呢一度，同大家介紹一個樓盤啦嚇。咁呢個樓盤打造嘅品質非常之唔錯嘅，係由呢一個越秀地產去打造。咁啊，越秀地產咧就喺廣州係個地頭蛇嚟嘅龍頭企業啦。咁啊，佢係有成43年嘅一個開發經驗嘅。咁啊，成個廣州咧嚇有一半嘅樓盤都係由呢一個開發商去打造嘅，所以咧佢係非常之有呢一個開發嘅經驗㗎嚇。咁啊，佢嚟到深圳呢一度咧就搞事啦。點樣搞事咧？佢以平民嘅價錢去住豪宅，起啲豪宅出嚟嚇。咁啊，個品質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好啦，咁啊，我哋今日咧介紹呢個樓盤啦嚇，200零萬就可以買到一套3房啊，喺深圳呢一度嚇光明區。OK， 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入去同大家逐一介紹一下呢一個樓盤嘅情況先。咁我哋依家咧就喺佢1樓呢一度噶啦。咁啊，後期嘅話呢一度咧作為呢一個小區嘅大門啦，進入去嚇。咁啊，整出嚟嘅風格嘅話係好靚仔嘅。咁你見翻到咧，呢一度採用嘅風格咧，全部都係南洋風格嘅曼谷酒店嘅一個設計風格啦。呢一度係啦，咁啊整得好靚嘅。呢一度咧以後都係咁樣嘅，俾翻我哋業主去使用翻嘅。咁我哋依家咧就轉過嚟呢一度咧，係可以去到樓下1樓嗰度咧，有一個汽車公交首末站嘅呢一度。嗱，呢一度咧係咪整得好靚咧？有啲似一啲逛5星級酒店嘅一個 feel 嘅，響屋企樓下就有呢一個設計風格啦，係啦。咁啊，你見翻到啦，整得真係有品味嘅嚇呢一度。咁啊，越秀嘅話，咁啊佢就係比較有實力嘅一個國企嚟㗎啦嚇。咁啊，打造呢一個樓盤，咁喺深圳咧係開發嘅第4個項目嚟嘅。咁啊，後期嘅話，我哋嘅業主咧平時咧就係喺呢一度落咗樓呢一度咧去等公交車，喺呢度坐車，喺出邊咧就上車嘅。咁啊，呢一度咧係有一條公交站嘅呢一個首末站喺呢一度啦。啊，呢一度咧目前咧呢一個站咧已經係開通咗㗎啦，接翻我哋嘅業主就出去環繞呢一個深圳嘅周邊嘅情況啦，可以去到地鐵站啊，或者係美術館啊、科學館啊。咁啊，地面咧全部採用嘅係金剛砂嘅一個工藝啦嚇。咁啊，呢一個造價咧又係非常之貴嘅。咁我哋依家睇翻啦嚇。平時咧啲公交車首末站咧係冇廁所嘅，但係我哋呢一度咧非常之貼心嘅，都有男女廁喺呢一度。咁你等車嘅期間，你唔使話走上去樓去個廁所啦，係非常之貼心啦嚇。咁我哋依家接住去睇翻嚇佢嘅小區嘅打造先。咁嗱，呢一度咧就係平時我哋業主嘅使用嘅一個活動公共空間啦。呢一度平時咧呢一度咧會有一啲表演啦，或者係啲藝術嘅講座啦喺呢一度嘅。係啦，咁啊，見翻到嚇呢一度咧，還有一啲單車啊，同埋兒童遊樂區啊呢啲，俾翻啲小朋友去使用翻嘅呢啲嚇。咁啊，所以咧住喺呢一度嘅業主嘅話，到時候非常之幸福啦。落樓樓下咧就好多嘢俾佢玩噶啦。咁我哋依家通過呢一條電梯同埋走廊樓梯上到嚟呢一度2樓呢一度。咁2樓咧，佢還係有一啲會所嘅，有健身房啊，同埋一啲其他嘅。咁我哋睇翻啦嚇，佢個公區情況咧，整得係非常之靚仔嘅嚇。咁啊，呢一度咧後期咧，佢會做翻一個桌球室啦嚇，咁啊同埋一個會客廳嚇，亦都係我哋業主去使用翻嘅。好啦，嗱見翻到啦，嗱呢一個小區嘅話，一共咧係有成四個地塊嘅，咁啊依家賣緊嘅1期係呢一度噶啦，咁啊還有2期、3期噶啦，預計全部喺2029年前全部要起好晒嘅。4期嗰度咧係起學校噶啦，1期一共係有5棟樓去組成嘅，咁啊依家賣緊嘅就係呢個1棟1單元噶啦，係啦，依家有啲貨咧89方同埋112方嘅，3房4房都有嘅，咁啊其中唯一棟咧佢係唔拎出嚟賣嘅，佢係俾翻政府，到時候咧佢會俾翻中山大學啦，或者係呢一個深圳嘅理工大學嘅一啲教授同埋一啲科技人員喺呢一度居住嘅，所以呢一邊嘅一個居住嘅人群咧，質素咧係比較好一啲噶啦。OK， 咁啊講翻先，今日介紹嘅呢一個樓盤嘅一個就喺呢一度啦。佢位於成個光明區嘅中心區嘅，中心區呢一帶嘅樓價咧係比較值錢嘅嚇，因為靠住呢個科學公園嘅。
咁啊，呢一度咧，咁1公里咧，緊挨住呢一個裝置嘅集中區嘅，佢嘅一個科研科教全部喺呢一帶噶啦。咁首先咧，佢係有中山大學嘅深圳校區啦，有深圳嘅理工大學嘅，咁啊屬於廣東省下前3名嘅一個高等學府。咁呢啲大學生嘅話，畢業之後咧，佢嘅研發成果就出嚟呢一度咧，去就業㗎啦。咁呢一邊咧有成35間嘅上市公司嘅，咁啊呢啲鵬程雲腦啊呢啲超級國家計算機啦，包括呢一個微光裝置啦，呢啲全部都係喺呢一帶㗎啦。咁啊到時候咧呢一度咧匯聚咗將近有成35間嘅上市公司啦，5600個博士人才喺呢一帶嘅。咁啊後期嘅話呢度嘅人才咧會未來10年時間咧，政府有計劃嘅話，佢嘅一個人才密度嘅話會超過南山區嘅，所以呢一度南山光明區嘅話，佢會越嚟越值錢嘅呢一個板塊。好啦，咁啊講翻呢個項目嘅一個情況先。我哋今日呢一個項目嘅話，距離地鐵口咧係6號線嘅支線滲尾站咧係最近嘅，800米。咁如果你平時咧就唔想坐地鐵嘅話，就可以喺樓下坐呢一個公交啦、省會站啦，可以去到成個光明區其他地方去玩都方便嘅。咁啊呢度翻去香港嘅話，咁我哋可以坐地鐵啦，轉過去13號線嘅話，翻去深圳灣口岸。其實最方便嘅話就係呢一度咧，坐4個站去到光明城站咧，坐呢個高鐵咧係可以30分鐘翻到去香港西九龍嘅。呢一個咧就係最方便噶啦。咁我哋呢個周邊咧還有一啲醫院啦嚇，中山大學嘅第7附屬醫院啦，就係喺我哋項目正對面嘅啫。平時如果係有咩頭暈身㷫嘅話，過去睇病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好啦，咁啊睇翻佢嘅用材用料係點樣先。咁啊好少小區會裝一個新風系統，但係咧呢一個小區咧佢會幫業主嚇每家每戶裝一個呢一個新風系統嘅。咁呢一個咧相對於空氣嘅一個過濾器嚟嘅。咁啊嗱，啲空氣咧就從呢一度咧就伸入嚟之後咧，咁啊過濾咗 PM2.5 啦，或者啲霧霾啊，或者係啲汽車尾氣，過濾咗之後咧有新鮮嘅空氣出咗嚟嘅，即係影於呢一度廣東嘅回南天。回南天你可以將啲窗戶全部關晒之後咧，開啟呢一個新風系統，就即係佢亦都唔會焗嘅嚇，因為佢有過濾咗個空氣啦，過濾咗濕啊同埋啲尾氣嘅。咁啊，呢一個用電咧，亦都係非常之慳嘅，一日大概係4度電咁上下，2-3蚊嘅一個費用嚇，咁你就可以吸收到非常之新鮮嘅空氣啦。咁呢一度咧係每一戶都會安裝嘅。咁還有嘅話，就係第2點佢嘅工藝咧，就係佢個牆體啦。你睇翻下佢個樓板呢啲牆體咧，全部都係多層嘅隔音啦嚇，呢啲電啦，全部都係有做翻嘅。咁啊，餐廳啊、客廳啊同埋書房啊，佢做嘅工藝都唔一樣嘅嚇，都係做得比較唔錯嘅嚇呢啲。好啦，咁啊再睇翻佢用嘅玻璃材料先。普通玻璃一般情況下，其他樓盤咧都係單層或者係雙層隔音玻璃，但係咧佢係做到4層隔音玻璃嚟嘅。一層呢一度2塊玻璃夾住，呢一度又係中間橫隔住一個空間嘅，所以係4層嘅隔音玻璃嚟嘅。咁啊，展示翻俾大家聽下4層隔音玻璃佢嘅隔音效果係點樣嚇？可以俾大家睇下。嗱，係咪好嘈咧個聲音？係啦，咁我關咗個呢一個門窗嘅話，睇下佢還嘈唔嘈先？唔嘈啦。所以咧，佢嘅一個效果咧係非常之唔錯嘅。但係點解佢會裝呢一個隔音玻璃咧嚇？咁啊，一陣間咧同大家揭曉一下佢嘅原因嚇。嗱，依家我哋上到嚟3樓呢一度睇翻呢一個業主會所嘅游泳池係點樣嚇？呢一個深水區嘅啦，咁啊係做到一個無邊際嘅一個泳池設計嘅。咁啊游水嘅話，望住呢一個市政公園，遠處咧就係大學啦、大學城嚇。再遠啲嘅話就係啲山景啦。咁呢個視野游水嘅話嚇非常之舒服嘅。好啦，咁我哋依家望翻到呢一邊咧係放住5張嘅呢一個沙灘椅啦，俾翻我哋業主游完水喺呢一度休息下嘅。大細池都有嚇，兒童池喺隔離，包括呢一個男女更衣室咧都有嘅。好啦，咁我哋睇咗佢泳池，依家準備睇佢嘅健身房。嗱，咁我哋依家喺2樓呢一度咧係健身房啦嚇，呢一個咧就係瑜伽室噶啦。咁啊呢一邊咧可以望翻樓下嘅一個公園啦，喺度練瑜伽嘅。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出到去出邊咧就係力量區啦。咁呢一邊咧有啲舉重噶啦嚇，
呢啲啞鈴啊，呢啲全部都有嘅。包括呢邊咧還有啲跑步機啦、橢圓機啊全部都有，舉重機啊呢啲。咁呢一台機咧就比較特別啦，你對住佢嘅話，入邊咧係有一個 AI 教練嘅，教你點樣去練嘅鍛鍊嘅。OK， 咁我哋依家講咗佢個會所啦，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去到樓上同大家講翻佢嘅流動嘅情況。每一座大堂嘅兩條柱咧，佢都整得係非常之靚嘅，全部都係巴西進口石材啦包括呢一個咧就係叫潘多拉石嘅車石之王呢一個潘多拉石係啦，幾抌本下嘅。咁入翻嚟先。大堂咧就係呢一度啦，3.9米嘅層高空間感非常之高嘅。咁呢一度樓下係冇 Q 哥哥啦，只有呢一個訪客系統嘅人面識別或者係指紋門鎖。如果你有朋友過嚟咧，就喺呢一度啦，撳你嘅屋嘅住址 number， 佢就會 call 上去啦，或者係 call 到去物業嗰度幫你嘅朋友開門嘅。咁呢一邊咧，到時候有一個門㗎啦，會緊閉翻嘅。咁入面系統識別咗佢先會開嘅，咁亦都係一啲車石嘅點綴嘅，整得非常之靚。咁大堂呢一度咧係南洋嘅一個設計風格啦咁你見翻到後期每一棟嘅都係咁嘅設計嘅。咁我身後嘅呢一面牆咧就貴啦，全部採用嘅係巴西石材，呢個叫維多利亞綠咁每一棟樓下都會係咁樣一個設計風格㗎啦。我覺得整得都比較舒服又經典啦呢一個風格設計好啦，咁我哋依家接住去睇翻呢一個電梯間嘅情況先。一樓電梯間咧就係咁樣啦，兩部 lift 全部都係採用嘅係寫字樓嘅呢一個奧特斯嘅一個電梯啦一般係寫字樓啲高級住宅先會用嘅。電梯亦都係整得好靚啦呢一個咧就係車石嘅點綴，金色木條呢啲全部都係有嘅。好啦，咁我哋依家上去樓上同大家介紹3房4房嘅戶型先。上到嚟9樓呢一度介紹嘅第一套單位係89平方嘅南北對流。呢條走廊咧，佢係一條明廊嚟嘅到時候咧個通風採光係唔錯嘅唔驚話突然間走廊個燈壞咗之後咧會暗。咁你睇翻啦，呢一個開發商幫你整個門啦，包括門牌啦，整得非常之靚仔嘅，全部都係金屬嘅一個線條啦。裝甲門啦、電子門鎖呢啲全部都有嘅。好啦，我哋依家咧入翻嚟間屋嗰度睇下個屋內嘅情況先。呢一邊咧係鞋櫃咧，好來客嘅鞋櫃嘅。板材板料咧呢啲咧都係用得比較唔錯嘅，都係用緊大品牌嘅。開發商都係同你整好晒嘅呢個鞋櫃嘅。好啦，如果你覺得呢邊嘅鞋櫃唔夠，咁我哋咧門嘅後側呢一度咧，亦都有一個可以整翻個收納櫃啦。你又喺呢邊整翻一啲鞋或者係放啲雜物行李箱呢啲都得嘅。呢個面積咧係唔計入房產證嘅，全贈送面積嚟嘅呢一個。係睇你建議你啦。如果你話鞋多嘅話，就整2個櫃。OK， 我哋依家咧望入嚟第一個房間咧呢一個咧房間係朝北向嘅，遠處係可以望翻山景嘅呢一個。佢利用咗飄窗嘅位置咧，整咗一個床啦，同埋一個書台嘅，係啦。我哋依家接住嚟望翻呢一個嘅廚房先。廚房咧89平方算係比較大噶啦。放雪櫃嘅位置啦。開發商全部裝修好噶啦，上下2排櫃、抽油煙機煮食爐呢啲全部都贈送，包括呢一個呢一個洗碗機懶人嘅一個神器，都幫你整埋噶啦。唔想洗碗，放啲碗喺入邊搞掂。窗戶星盤呢啲全部都有，包括咧非常之貼心嘅我頭上嘅呢一個咧係燃氣洩漏嘅報警器，萬一你唔記得關火或者係咩燃氣洩漏，即刻感應到嘅話，即刻會報警嘅。我哋依家接住咧就出嚟咧就望翻去呢一個客廳嘅一個情況先。好，我哋依家先望翻呢一個餐廳先。餐廳嘅話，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全贈送面積嚟噶啦，向南嘅，望出去咧就係呢一個虹橋嘅一個公園嚟嘅。呢一邊咧可以放到4人台啦，或者係5人台都冇問題嘅。行翻出嚟呢一度嘅一個客廳先，餐客廳連埋一齊可以做到南北對流，顯得個廳非常之大嘅。條走廊喺呢一度都已經係利用埋噶啦，就係顯得個廳大咯。我哋接住出去望翻先，見翻到呢啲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嘅，4層嘅雙層隔音玻璃全部都有嘅，推拉門開發商整好嘅。出翻嚟先。
陽台呢一邊咧都係比較闊㗎啦，89平方嚟講嘅話，算係好闊㗎啦嚇。呢啲新規產品贈送面積係比較多，因為呢一度咧陽台係買一半送一半嘅。我哋依家出翻嚟先，望翻到嗱頭先嗰條高鐵咧啱啱過咗，聽唔聽到佢嘅聲音啊？咁呢一條高鐵咧就係翻去廣州同埋香港西九龍㗎啦。平時呢一度咧坐高鐵翻去30分鐘就可以啦。望翻出去陽台呢個朝北向，樓下咧就係自己開發商整咗嗰個公園嘅，整好晒㗎啦。咁啊，開發商預計後期會起3個公園，呢個其中一個嘅。咁啊，遠處望翻到呢一度咧係唔再起樓㗎啦，到時候全部都係政府去打造翻公園嘅。咁依家目前咧係做咗一部分啦，做咗個恐龍嘅主題嘅一個公園嘅，係啦，有湖啦，有啲小朋友活動嘅空間嘅，有橋啦嚇，呢啲蓮廊啊呢啲，種下菜啊呢啲咁樣嘅，俾小朋友去教佢哋點樣去種菜。遠處嘅話就係中山大學嘅一個附屬醫院啦，睇腫瘤啊或者係大疾病嘅話就喺正對面呢一度嘅中山大學嘅喺廣東省呢一度咧，凡係有中山呢2個字咧，佢嘅醫院都係醫資啊、醫療啊各方面嘅話係唔錯嘅嚇，應該係講話最好嘅深圳呢邊最好嘅一個光明區呢一邊最好嘅醫院喺呢邊噶啦。咁啊見翻到啦，中山大學啦嚇嘅深圳校區啊，同埋呢一個深圳嘅理工大學嘅校區，全部都係喺對面噶啦，即係應該講話啲最高學府啦，全部都喺正對面嘅，全部都係一啲啲大學生啦嚇，名牌大學嘅，全部喺嗰邊嘅。咁啊，所以買呢一度嘅多數咧就係啲教師啦、職工啦嚟呢邊買樓。咁我哋睇翻下呢一邊咧就係佢嘅房間，第2個房間嚟嘅，南向啊呢一個。咁啊，亦都係比較方正嘅，比較大嘅嚇，放嘅床啊、衣櫃啊呢啲都冇問題。咁啊呢邊咧係個公共衛生間。咁啊見翻到放個盤嘅位置咧係全贈送面積80 cm 闊度嘅，贈送面積都係比較多嘅。咁你見翻到呢邊咧，都係開發商同你裝修好嘅，整個風格風調咧都係比較靚嘅嚇。背景牆呢一個算係我覺得喺深圳嚟講，好少個開發商會整到個廁所個背景牆整得咁靚嚇。我哋依家接住嚟睇翻主人房嘅一個衛生間先。嗱，係嘛？鏡櫃呢啲全部都有嘅。呢個背景牆整得好靚，我好中意呢個顏色。OK， 入翻嚟睇翻主人房嘅先。主人房算係比較大噶啦，3面落床嘅，1.5米嘅床，南邊望小區花園嚇。可以望到嗰個虹橋公園啦。嗱，咁呢邊北邊咧就係呢一度咧做咗衣櫃嘅。咁呢個咧又係贈送面積，即係我身後嘅呢一度咧全部係贈送面積嚟嘅。你可以整翻一個好厚嘅衣櫃啦嚇，反正係贈送嘅啫嘛。咁啊呢邊咧，如果你話留翻個窗戶咧，可以做到房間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嚇。咁啊通風效果係非常之唔錯嘅。OK。咁我哋依家咧介紹咗89平方嘅3房，我哋接住去睇，依然係89平方，但係咧佢個格局係唔一樣嘅。睇下你中意嘅係3房，到底係中意邊個格局？對比下，我哋依家接住去睇。入到嚟呢個89平方，同大家講翻下。咁啊呢個格局咧同頭先嗰個係完全唔一樣嘅。咁我哋首先睇翻啦嚇，呢邊嘅鞋櫃都比頭先嘅會大翻啲噶啦。咁呢一邊咧都係開發商同你整好晒噶啦。咁我右側咧就係呢一度嘅廚房啦。嗱，開發商咧又都係啦，全部品牌嘅裝修，全部整好晒，插蘇位呢啲全部都有，全部都係啲品牌嘅公牛牌子嚇，公牛牌子，包括呢一個插蘇位，呢一度咧係放雙門嘅雪櫃位置啦嚇。咁你見翻到呢邊咧，啲面板係做咩嘅咧？中央空調可以嘅，包括新風系統，全部都係同你成間屋裝好噶啦。咁啊，我可以望翻去頭上呢一度啦嚇，中央空調、新風系統。全部已經係埋好晒管，整好晒噶啦嚇。咁我哋依家出翻嚟呢一度嘅廳先，呢一邊咧係餐廳嘅位置。咁呢啲櫃咧都同你整好噶啦。咁呢一度咧係攞嚟做乜咧？如果你爆炒煮飯嘅時候咧，你將佢拉佢，拉佢就關埋佢啦，你就可以煮飯噶啦。屬於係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嘅。咁我哋依家望翻去嘅呢一度嘅客廳啦。客廳係算係比較大㗎啦，啲磚個顏色我又幾中意嘅，我覺得呢一度。咁呢一個位置咧，一排過去飄窗咧，係全贈送面積嚟嘅喎，呢一度係啦。咁亦都可以望翻去
科學公園嘅嚇，包括呢一個體育館啦、科技館啦，就係呢一度望出去噶啦。正對面嘅滿京華樓盤就係我上個星期去拍過嘅一個樓盤嚟嘅。咁啊嗰邊咧亦都係賣到比呢一度咧同一樣嘅面積貴100萬嘅，嗰邊係360萬起步。嗱，出邊咧就係陽台啦。望翻出去咧，又係中山大學嗰邊啦，同埋醫院嘅。咁啊，景觀性係唔錯嘅嚇，望翻去啲山啦嚇，連綿不絕嘅山景，所以咧呢一邊嘅空氣質量係非常之唔錯啦。咁嗱，呢一邊條走廊入到去咧就係3間房間嘅情況嘅。我哋睇翻下呢邊咧就係嘅公共衛生間啦。咁啊，交樓標準咧就係呢一個啦，同你整好晒嘅。啊，開發商嘅交樓標準嚟講係算係非常之高噶啦。全屋嘅中央空調、新風系統全部安裝好，房間都有埋嘅。見翻到嚇，見翻到個飄窗嘅位置係全贈送面積嚟噶嚇。呢一度贈送面積都大概贈送咗2個房噶啦。第2個房間又係比較方正嘅。利用咗個飄窗嘅位置，整翻一個床都冇問題。咁我哋依家入翻去呢度係主人房，主人房入邊咧就係嘅廁所啦。廁所亦都係嚇，咁啊背景牆啊呢啲智能馬桶啊，全部都係用科勒嘅品牌嚟嘅，呢啲都係國際品牌嚟㗎啦。OK， 我哋依家咧接住入嚟望翻去主人房嘅呢一個房間先。咁啊，主人房呢度咧係一個 L 字形嘅一個廚房嚟 ，L 字形嘅一個飄窗嚇。咁啊，面積咧呢度80 cm 咧，呢啲全部都係贈送面積嚟嘅，係啦，所以佢贈送面積係非常之多嘅。呢個係屬於新規產品嚟嘅。哇！你諗諗啊，呢一度咧，你個主人房望出去嘅景幾靚啊！呢一度望中山大學啦，望翻個公園呢一度啦，望翻去光明湖嘅水庫山景。咁啊，見翻到嗰邊咧，就見到綠油油嘅嗰啲草坪咧，其實嗰邊咧就係個水庫嚟嘅。高樓層係可以望得到嚇，樓下望翻我哋自己嘅一個泳池嚇，就喺呢一邊個泳池嘅，係啦。咁我哋依家咧就係位於9樓嘅，咁啊好啦，咁啊呢一邊咧講咗個3房啦，我哋依家咧接住去睇翻個4房先，入到嚟呢個112方嘅4房嚇。OK， 我哋睇翻先，鞋櫃都大啲嘅，成排嘅嚇，都係開發商同你整好晒噶啦。咁啊呢一邊咧就係書房嘅位置啦，書台個位置咧就係全贈送面積嚟嘅，佢利用咗飄窗嘅位置啦嚇。咁啊亦都係算係比較大噶啦。咁我哋依家入翻嚟睇翻先。咁啊餐廳同埋個廚房咧係做到半開放式嘅廚房嘅，都係比頭先嘅略為大咗少少嘅啫，係啦。好啦，咁我哋依家望翻下餐客廳連埋一齊，連埋個陽台，佢 book 咗嘅推拉窗，做大咗嘅，所以呢一度顯得個廳係非常之大氣嘅嚇。我哋依家接住入去睇翻入邊嘅房間情況先，入邊咧係有3個房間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先望翻呢一個第2個房間先。咁第2個房間咧點解佢會咁長咧？因為佢將個陽台斬咗一半攞嚟做翻佢嘅一個電腦台啦嚇。咁啊呢邊咧係南向嘅呢一個戶型嚇。我哋依家接住去睇翻第3個房間先。第3個房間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啦嚇。咁啊見翻到佢亦都係利用咗飄窗嘅位置嘅，望翻小區嘅遠景嘅呢一度。好啦，呢邊咧就係佢嘅公共衛生間。咁啊呢一個公共衛生間咧，佢嘅贈送面積就真係多啦。飄窗嘅位置你見到放櫃嗰啲咧，全都係贈送嘅。馬桶隔離嗰度就係噶啦。咁啊包括淋浴區呢一邊咧亦都係啊，佢亦都係好多嘅贈送嘅面積嚟嘅。OK。咁啊，我哋依家咧接住入去望翻去嘅一個呢一度咧個凹槽位亦都係贈送面積嚟嘅，係啦，所以我都話啦，呢一個廁所咧贈送面積真係多噶啦。入翻嚟睇翻呢一度嘅一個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咧，你見翻到呢一度嘅 L 字形嘅飄窗，身後嘅全贈送面積，望小區嘅園林花園嚟嘅嚇，3面落床。你見翻到呢一個贈送面積幾多啊 ？L 字形一排過到呢一度包括呢一邊嘅衣櫃都係贈送面積嚟嘅嚇，唔需要你銀荷包去俾錢嘅。咁呢邊都係啦，呢個都係個櫃嚟噶，又係好厚噶，又係全贈送噶。咁我哋依家望翻入邊嘅一個
衞生間嘅情況先嚇。咁啊，衞生間咧全部都整好晒㗎啦。咁啊，亦都係整得幾靚下嘅呢個品質。呢個係4房嚟㗎啦。咁目前咧呢個小區嘅話賣嘅面積咧，基本上都係以3房、4房為主㗎啦。咁我哋呢條片睇完啦，咁我哋依家咧揾個地方同大家總結翻呢一個樓盤嘅優缺點情況先。總結翻樓盤嘅優缺點情況先。缺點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度咧冇大型嘅商場啊。大型商場咧要靠呢一度落樓坐公交去到 Coco City。呢一個藍鯨世界啦，包括呢一個萬達廣場嘅，但係亦都好方便嚇，直線落去嘅話，亦都係幾個站就到㗎啦。但係你又唔係話日日去逛商場嘅，咁啊，如果係你話想買平時一啲生果啊，或者係麵包啊，飲下咖啡嘅話，買下一啲簡單嘅餸嘅話，其實喺呢一度樓下咧，佢有啲商鋪亦都可以滿足翻你嘅。好啦，咁啊講翻佢嘅第二個缺點咧，就係樓下咧，佢有一個廣深高鐵啦。咁呢條高鐵咧係翻香港嘅，翻香港就方便啦。但係咧，佢帶嚟樓上嘅一個住戶嘅一個噪音嚇，呢一個咧就開發商咧亦都有考慮到呢個問題嘅。咁啊，佢就安裝咗4層嘅隔音玻璃啦。咁啊，還有嘅話裝咗一個新風系統喺呢一度嘅。咁你後期嘅話，日頭因為高鐵咧佢係日頭行啊嘛，日頭行嘅話，佢帶嚟嘅噪音咧，咁你就關住門窗，開個新風系統。咁咧就你會呼吸翻新鮮嘅空氣啦，咁又可以住喺呢一間屋入邊安安靜靜咁樣嚇，唔受到影響。晚黑咧高鐵停運咗，咁你亦都可以打開窗戶嘅，吸收周邊嘅一個山體帶嚟嘅負氧離子啦嚇。講翻第3個缺點先，咁呢一度咧個樓盤咧交樓時間咧係有啲長嘅嚇，要去到2027年嘅年底先交樓，即係1年半時間嘅。如果係急住嘅朋友嘅話，咁啊建議考慮翻其他樓盤啦。但係咧呢個樓盤嘅性價比同埋質素嚟講嘅話係唔錯嘅。咁好嘢其實亦都係值得去等待一下嘅。好啦，講翻佢優點先。優點嘅話，我覺得係個性價比啦。呢一度嘅話260萬就可以上車買個咁靚嘅3房。咁相對於呢一度嘅對面馬路嗰度咧，滿京華嘅話，我哋之前有拍開嘅3房，人哋咧同一樣嘅戶型要去到360萬嘅。咁呢一個樓盤係足足比人哋平咗100萬嘅嚇，100萬可以買一間公寓攞嚟投資啦，或者係買台車買個車位還有錢剩嘅。第二個優點嘅話就係呢一度嘅空氣環境係非常之唔錯啦，周邊嘅話係俾幾大公園圍繞住嘅，空氣質量係非常之唔錯嘅。第3個優點嘅話就呢度嘅人群嘅質素嘅話係比較純粹一啲嘅。基本上都係一啲高素質文化嘅人士喺呢一度買樓嘅。我哋有統計過呢一個數據，多數咧就係呢一度1公里隔離嘅呢一個中山大學同埋深圳嘅理工大學嘅一啲教授、職工人員買喺呢一度，還有嘅就係呢一度咧上班一族嘅一啲生物科技嘅一啲科研人員啦，嚟呢一度去買樓，因為呢一度咧係最近佢哋嘅辦公地點嚟嘅，係啦。呢度開車過去嘅話，都係10分鐘以內就可以上班噶啦，就居住喺呢一度，非常之方便。樓下到時候亦都係有學校啦。老人家或者係長者幫佢喺呢一度咧帶小朋友，咁佢就可以安心去隔離呢度去上班噶啦。好啦，講咗咁多，如果對於呢個樓盤感興趣嘅話，可以掃翻上邊嘅二維碼，揾翻支持現場帶你過嚟實地去睇樓下。咁我哋亦都可以帶你去深圳各個區去了解其他樓盤嚇。plan 好一個睇樓計劃，揾到合適嘅房源俾到你嘅。咁我哋買新樓，我哋亦都有3年嘅物業管理費贈送翻俾我哋嘅粉絲或者係家電大禮包嘅。各大關口有免費接送嘅一個服務啦。感興趣可以揾我哋噶。咁我哋今期就介紹到呢一度啦喎，我哋下期再分享啲其他靚單位俾到大家。下期再見啦喎，拜拜。